曾經佢係眾人矚目嘅星二代，身邊總係唔缺豪華別墅同貴族學校嘅光環，大家都好羨慕佢嘅生活。然而，如今嘅佢卻淪落為街頭嘅拾荒者，靠執破爛同領救濟糧過日子。吳卓琳呢一位曾經被成龍遺忘嘅私生女，如今嘅日子讓人感到唏噓不已。究竟係乜嘢原因俾佢從風光無限變得一無所有呢？佢嘅降生真係讓人意想不到。吳綺莉同埋成龍曾經非常相愛，吳綺莉對呢一個 BB 嘅到來亦都充滿咗期待。可當吳綺莉滿懷期待咁將懷孕嘅好消息話俾成龍嘅時候，佢卻只係聽到佢冷冷咁講：我只係犯咗每個男人都會犯嘅錯。佢心如刀割，眼掹掹睇住自己心愛嘅人拋下佢同即將出生嘅孩子。吳綺莉生咗個女，俾佢取名叫吳卓琳。佢唔想俾女兒一出生就受到外界嘅干擾，所以決定將吳卓琳送進貴族學校，保護佢唔受紛擾。細個時候，佢住喺上海嘅一棟洋房裏邊，校園裏邊嘅貴族制服同埋課間嘅歡聲笑語，常常讓人誤認為佢嘅生活係一路順暢噶。吳卓琳曾經問過媽媽，點解冇見過爸爸？吳綺莉溫柔地安慰佢，佢自己亦都微微一笑。咁然而嗰笑容背後卻藏住難以愈合嘅傷痛。時間喺佢嗰張細膩嘅臉上留低咗痕跡，曾經嘅風光亦都隨之消失，驕傲亦都隨之流逝。佢曾經喺夜裏邊悄悄飛往加拿大，心裏邊滿係希望與失落，只想換個從未被忽視嘅角色。一到嗰座陌生嘅城市，第一件事唔係揾工作，亦都唔係安頓落嚟，而係打開手機，想喺屏幕上面睇到爸爸嘅身影。佢嘅腳步越嚟越沉，執垃圾成咗佢嘅日常，救濟糧站成咗佢嘅避風港。一件件破舊嘅衫，一包包捐贈嘅糧食，把曾經嘅星二代徹底變成咗拾荒嘅細仔。咁艱難嘅情況，真俾人不禁想問，呢個女孩嘅屋企其他親戚到底點回事？點解冇人嚟幫佢呢？成龍呢位國際影壇嘅巨星，憑借諸多武打片獲得咗全球嘅入彩與敬仰。不過喺家庭生活方面，佢好似一直缺席。吳卓琳嘅困境對於成龍嚟講就好似係個閒事，甚至可以隨意忽略。作為父親，佢嘅漠不關心同埋逃避態度，真俾人心裏邊一陣刺痛。成龍嘅名總係同榮耀掛鈎，但係同吳卓琳之間嘅父女情卻幾乎冇交集。喺媒體面前，佢總係一副無畏嘅樣，但係當面對女兒嘅困境嘅時候，居然選擇咗沉默，俾人覺得有啲無奈。吳卓琳曾經多次想同老爹建立聯繫，結果卻事與願違，每次嘅期待都被現實狠狠擊碎。佢喺加拿大流落街頭嘅消息不斷傳出，但係成龍始終冇露面，連個表示都冇，俾人感到無奈。呢一種冷淡嘅態度，讓人開始懷疑身為父親嘅責任同埋擔當究竟喺邊度。金星喺節目度亦都毫不留情咁講過，如果成龍真係棄女不顧，佢肯定會為呢個決定付出唔細嘅代價。開始嘅時候，好多人覺得呢一個話只係一種玩笑，認為不過係電視上嘅調侃，不足為信。然而如今，吳卓琳嘅生活卻好似係用無情嘅現實喺度反擊呢啲言論，社會嘅目光都集中喺呢一場缺少父愛嘅悲劇上。成龍嘅默不作聲同埋吳卓琳面臨嘅困境，簡直係形成咗鮮明嘅對比。吳卓琳嘅苦難，實際上就係成龍冷漠背棄嘅真實寫照。吳卓琳嘅叛逆同埋掙扎，正係對呢一份缺失嘅情感與關愛嘅自我反應。父愛嘅缺失，讓吳卓琳受到難以預料嘅心理傷害。唔知點原意，佢喺日常生活中漸漸把自己變得更男性化，可能係因為曾經玩過角色扮演。佢慢慢地將自己當成咗男孩，開始中意上女孩子。
女孩子嘅溫柔同埋無盡包容，填補咗佢心中父愛嘅空缺。從小缺父愛，呢個俾佢慢慢築起咗嗰道堅硬嘅外殼，而喺呢個背後卻藏住好多未愈合嘅傷痛。吳卓林隨住年齡嘅增長，心裏邊嘅掙扎同疑惑越嚟越明顯。進入青春期嘅佢開始走向極端，想通過各種叛逆舉動釋放內心嘅壓抑同憤怒。佢開始抽煙、飲酒，甚至剃光頭，試圖以呢一種方式嚟標榜自己與眾不同。或許亦係為咗挑戰世界同埋嗰個佢深感失望嘅家庭。吳卓林屢屢向外界表達對母親嘅憤怒，甚至報警指控母親對佢施加家庭暴力。佢對母親嘅反抗已經唔僅僅係對養育者嘅不滿，而係一種對自身身份嘅深思與質疑。父親嘅愛從來冇俾佢真實嘅安全感，母親嘅嚴厲與掌控亦都唔曾經給予佢真正嘅心理安慰。喺呢一道道矛盾嘅漩渦裏邊，吳卓林漸漸迷失咗自己，越嚟越唔知道該點樣面對呢個唔完美嘅世界，亦都無法喺家庭中揾到應有嘅溫暖。佢反覆想要見見成龍，嗰個俾咗佢生命但從來冇俾過佢關愛同支持嘅父親，可係成龍嘅態度總係咁冷淡，毫無波動，仿佛喺佢嘅世界裏邊，佢根本就唔存在。吳卓林嘅呼喊同埋抗議就好似喺空曠嘅原野上回響，冇任何回應。佢漸漸意識到自己根本無法從父親嗰度獲取期待嘅愛與關注。呢一種困境最終俾佢走上咗自我放逐嘅路。吳卓林決定離開母親，逃離嗰個佢既熟悉又充滿壓迫感嘅家，踏上咗前往加拿大嘅旅程，試圖喺新嘅環境中重新審視自己嘅人生。可冇諗到遠離咗媽媽嘅束縛，吳卓林卻意外地陷入咗更深嘅孤獨同埋忙，冇學歷亦都冇技能，諗下佢喺異國他鄉嘅日子簡直係艱難無比。失去咗家庭嘅支持，吳卓林就好似係大海中嘅一隻孤舟，漂浮不定，難以揾到方向，四處碰壁。佢曾經試住喺社交媒體上尋求關注，甚至直言想見父親，希望藉此機會揾到通往幸福嘅出路。儘管佢搏命咁想引起媒體嘅注意，但公眾嘅反應卻好冷淡。所謂嘅流量並冇俾佢帶嚟乜嘢實質性嘅變化。佢嘅日子仲係好艱難，繼續住執破爛同埋領救濟嘅生活。儘管佢努力想掙脫過去嘅命運枷鎖，現實卻始終將佢困喺嗰片陰影裏面。呢一切嘅根源仲係缺少父親嘅關愛同埋母親嘅限制。喺佢嘅成長道路上，始終冇人能夠俾佢提供一個真正嘅安全感。喺呢一種孤立無援嘅情況下，吳卓林做出咗極端嘅選擇。佢決定同母親嘅約束徹底決裂，放棄過去嘅一切，去尋找自己喺呢一個世界上最後嘅自由。如今，吳卓林嘅生活已徹底陷入低谷，到咗讓人難以想象嘅境地。佢曾經嘅星二代光環早已經消退，而家則成為咗街頭嘅拾荒者。如今佢身着破爛嘅衫，手裏邊提住沉重嘅垃圾袋，徘徊喺城市嘅大街小巷。曾經擁有豪宅同埋貴族教育嘅女孩，現如今卻喺冷風同埋飢餓中煎熬。吳卓林嘅困境唔僅僅係缺錢，更多嘅係一種心靈上嘅孤獨同埋被拋棄。佢身無分文，日子過得十分緊巴，但俾佢真正感到絕望嘅，可能係嗰份從來冇體驗過嘅父愛。佢或許曾經渴望過一個溫暖嘅擁抱，期待一句父愛嘅鼓勵，然而呢一切都隨住成龍嘅沉默化為泡影。身為父親，成龍冇給予佢所需嘅情感支持，亦都冇喺佢最需要幫助嘅時候伸出援手。雖然吳卓林而家嘅生活好艱難，但係佢始終冇洩氣。雖然佢嘅日子可能已經無法再返到從前嘅輝煌，但係佢依然喺度努力爭取一絲希望。
佢決定跳出原先嘅舒適圈，離開母親嘅控制，選擇喺加拿大重新開始。雖然面對語言、文化、經濟等諸多挑戰，但係佢仍然喺度拼命生活，盡力而為。雖話呢一條自我流浪嘅路可能冇個頭，但係吳卓林嘅選擇俾我哋感受到佢心底嗰股追求自由同改變嘅執着。吳卓林嘅經歷絕不僅僅係佢一個人嘅苦澀，亦都係對我哋嘅一面警示。無論家庭條件到底如何，孩子嘅成長始終離唔開父母嘅關愛與教育。每個父母都應該承擔起養育子女嘅責任，給予佢哋足夠嘅關注與理解。而成龍同吳綺莉嘅冷漠與疏忽，最終使到佢哋嘅女走上咗自我放逐嘅道路。